大家好，上一集講過一笪地方一笪污漬個笪字，今集就講衣服濕咗或者有黏性嘅藥膏緊貼喺物體上面所講嘅笪字。講之前照舊請各位按讚、訂閱同埋分享。上一集講粵語指一片地方或者一塊面積嘅笪，係呢個本意係粗竹皮嘅笪字。咁今集講嘅係有黏貼意義嘅笪字，同佢有冇關呢？我哋不如先睇下而家廣東同其他方言區講呢個用法嘅時候係用乜嘢字先。而家所見香港喺黏貼意義上面係用呢個塔字嘅，但係其他方言就係用呢個揾書教讀塔。粵音應該讀塔嘅字居多嘅。另外，因為黏附大多數同濕潤有關，坊間又會借蟲水呢個笪字嚟用嘅。睇完就知呢個用法嘅笪字咧，自古存在，但係咧個字冇乜人知，所以只有借音近嘅字嚟用。不過據義查字嘅話咧，喺集韻度其實收錄咗一個異同音近嘅字嘅，就係呢個塔字啦。佢嘅釋義係密濕附着，完全同粵語所講件衫濕咗搭住喺個身度嘅笪字。同樣用法又有門窗好多窿，用啲泥搭住個窿擋下風，或者用膏藥搭住個傷口止血等等。呢個讀塔嘅字雖然完全同粵語講嘅笪嘅義，但係又係除咗集韻之外冇其他字書肯收嘅，明顯亦都係中古時期因為失去咗笪字嘅本字而再做嘅代用字，只係呢個字唔見得流通，坊間仍然係隨意借音近嘅字嚟寫佢口中嘅笪字啫。咁密濕附着又讀笪嘅本字係邊個呢？我認為仍然都係呢個笪字。前一集講過呢個字本來係粗竹皮咁解，佢可以經過編織組成各種嘅竹器，用笪就有覆蓋嘅意思。除咗用為船篷同簡陋嘅覆屋之外，仲可以係建築工具，用嚟起屋。笪係一幅硬身嘅竹席，可以用嚟做板。而呢度講嘅皺就係砌磚，呢個笪喺度嘅作用就係俾啲磚貼住佢砌上去。咁砌磚係要將啲黏土放喺磚與磚之間，同個笪連結埋一齊先會穩嘅。笪就係要俾磚附着嘅，所以佢就會變成附着用嘅動詞。濕泥所附就可以引申到密濕附着啦。所以我話粵語講濕衫笪住個身個笪字就係呢個笪字啦。大家同唔同意啊？我問大家同唔同意，係因為我冇揾到用例，證據唔係好足夠。同意我嘅推論可以跟我寫呢個笪字，又或者唔信嘅話可以跟集韻寫呢個塔字。佢雖然唔係本字，但係至少係為咗呢個音義做嘅字，可以作為可用本字。不過就要加個二聲符訓讀成笪啦。好啦，笪字兩個用意分兩集講完，記得按讚、訂閱同分享，下集見，拜拜。